真㗎，玲啊！中意我？我真係中意你㗎，我會對你好好㗎。食螺絲，唔好意思。人哋問你點啊？你做乜嘅咯？停手啊！做乜嘅咯？咩事啊？你打我幾個啊？佢。你係咪阿心個 friend 阿玲啊？阿鐘。我低能啊！等我講晒你啲嘢啊，寫到。我再發熱發亮。喂！揾石專石生色無常，揾石專石生色無常。停啊！我再開條小站。係。呢個。鐘仔，呢啲翻嚟咁耐，我都未同你傾過偈，你早定去咗邊事啊？咁耐唔見你㗎，你去咗寫小説啊？你寫咗幾多本書？我而家咧，就準備寫一個咁佢哋之間。嗱，咁譬如你係個女主角啊，嗱咁個女主角咧就啱啱喺呢度經過，啊，咁樣就見到個男主角喺呢度受咗傷，即係譬如你係個女主角，得唔得先？個女仔雙腳殘廢。咁就個男仔咧就諗住割咗佢雙腳出嚟咧，咁就即係咁啊，導致到呢個女仔咧就有啲神經失常，就而家講到咧個女主角咧就發現呢個男仔咧就有啲精神分裂，咁就導致到呢個好準備嚟 ，action。Action！ Action！ 喂，唔係咁啊，今日扮跛啊嘛，咁肉酸嘅。喂，睇我下一次你睇下。Action！ 爹哋聽過未啊？我諗咗我打咗條針。